都勉強得嘅。但係你兩個寵物坐出嚟做咧，佢又好搞笑嘅，Oh, the happy lost start。差唔多。呢個好似慢叉喎，呢度好似 Home Depot 啊，好似我收佢Costco，咩 Costco？係 Costco。本應咧就9成嘅電係應該可以夠我哋上嚟珠海兜個圈食下嘢行下街，但係咧先去咗個跑馬地，再行差唔多去咗橫琴㗎啦。咁部車咧就剩翻一半，200K，大家覺得夠唔夠？我哋聽日去3澳，再翻返去香港，唔得啊！我哋呢個翻香港都要100幾，擺住喺度先啦。OK， 但係如果你擺咗喺度，然後等警察嚟拖你走，咁你罰款㗎？係啦，就俾罰款咯。咁咧 at least 解決咗嗰個車嗰個 transfer 嗰個問題。呢啲所謂 friend 咧，真係唔該晒。感覺係咧，我哋冇咗個女朋友或者係個老婆喺身邊咧，係做唔到嘢，連房卡個號碼都見唔到啊！哇！平時啲嘢已經夠乸西㗎啦，帶住呢兩件啊，唔係，唔係，得啦。呢個表人。沒關係。Cheers！我專登安排咗個 uncle 俾你。滿唔滿意今晚嘅安排？哦，非常滿意，最中意揼骨。Favorite pose when he walked in, the uncle。我哋敲咗門咁，我哋點知入邊有冇人？咩啊？而家講幾條嘅晒。其實咧，3條 share 房咧，最大問題係咩咧？係唔夠廁所用，下次都係冇 share。算啦，3個都係男人，係啊，咪3個都一齊喺廁所入邊咯。我發覺咧，你係爛 get，你啲笑點咧類似係我阿爸嗰啲 style。哦，即係 dad jokes。真係嘅。所以其實都勉強得嘅。唉，原來張 X group 咧係嘥錢嘅。嘥咗啊！嘥咗2張床。Let's go。咦，好似尋日唔係最後唔係一張大床喎。係啊，搞唔掂啊！交我張第3張床。係啊，我都係瞓中間，不過只係第3張床啫。點啊 Theory 瞓成點啊 OK 啊，好舒服啊！好舒服啊！好舒服。但係你兩個寵物坐出嚟做咧，佢又好搞笑嘅Oh, the happy lost start, but yeah。唔係，我尋晚係瞓呢度嘅。係我知係。瞓show 得啦。我諗緊唔 show 嘅話咧，大家會唔會誤以為佢哋？乜都唔好搞先咧叉電，199公里咧係翻唔到香港嘅。最多去到橫琴啊！我求好似啲叉電位唔係咁易揾嘅啫。其實佢有嘅，但係全部都係啲 Tesla，咁我又唔想裝多個 Tesla 嘅 Apps。我哋而家喺第2個停車場嗰度嘅。係啊，嚟到3路啦，但係都好似冇得叉電喎，好似唔多位。佢話48% 電就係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這裡有充電站嗎？充電站。對。充電站是在那個商場，就是廣場那個位置。是車的充電站。地面上。哦，地面有。哦，謝謝。好，謝謝。樓上呢個保安咧係話成個場係冇充電站嘅。不如喺我哋揾充電站嘅時候咧，我哋入去 Starbucks 買幾杯咖啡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
要好有目的地，要半粒鐘裏面食咗個 lunch， 買部單車，叉電。買幾多部單車啊 ，Jason？ 唔係啊，我哋都唔夠電翻香港，你買多幾架單車俾我哋踩翻去啦。Sam's Club 距離香港國際機場係68公里。幾多？68。嗱，你200K 啊嘛，咁而家過去香港國際機場咪68K，咁即係兜翻轉頭都得啦。俾大家揀下啦，我哋差唔差啲？我覺得啊，我啲揾到就差咯。係咯，其實係講題所以其實係講呢個嘢好不負責任啊！呢個咧就諗住係揾啲搞笑嘢拍。食嘢先，我哋而家有默契㗎啦，我哋嗌嘢好快嘅。話晒我哋都 spend the night together。Different beds。係真係。去到機場咧就60公里啦，但係翻到新界咧要100公里。我覺得辛苦。要叉電。我唔等大家啦，我食先啦。Do it。好肚餓因為。Wow pepper。呢個好㗎。呢隻肉咧未食已經知好 juicy。好 soft 啊。好。呢個令我諗起琴晚嗰個牛肉燒賣，不過嗰個皮就正常少少嗰啲啲。哇！好味！哇！呢個真係得喎，呢個好味。有啲 dry，可以加少少汁，但係成件事7分。呢個名好似個 taco 嘅嘢。有啲似。哇！最呢個超乾咯，不過 OK 喎。你覺得？我覺得幾好啊！佢外面係煎餅，即係煎餅嘅 taco style。呢個咧，我係叫錯咗嘅，我以為係1人份量，呢個係3人份量。咁你冇叫錯喎，你係叫啱喎。叫咗2個。哦。俾 steam 啊！個胡椒味好正。試下我飲到你頭先講嗰啲咩胡椒味嗰啲嘢啦。等陣先啊，好熱。煨佢啊嘛。等陣先啊，有啲熱啊嘛，辣親就唔好啦，係咪？係唔俾你？哇！呢個好正啊！呢個好味啊！喂，呢個真係得喎，呢個我唔識講，好似有啲韓式 feel 咁樣添啊。真係幾好。係粉絲，唔係成日追住你嗰啲粉絲啊，係真係食得嗰啲粉絲啊。Very nice，very nice。我呢個係啱啊，搞得好。我覺得最正係咩咧？呢個 dry 地啦，可以飲下啲醬汁啦。點樣？再送碗湯。好舒服啊！考下大家今日買咩？今日買單車啊嘛。單車係睇有啲咩皮買啊？溫馨提示，得10分鐘時間。如果唔係咧，10分鐘你就會遲噶啦。呢度好似 Home Depot 啊！好似我收皮Costco， 咩 Costco？ 係 Costco 啊。Jamie 5歲，要學點樣踩單車。咁而家踩緊嘅，但係呢個咧就可以叫呢個咧叫 balance bike。balance 踩咧就會踩到嘅。明白。另外咧要買樣嘢俾阿 Damon， 因為阿 Jamie 有 Damon 冇咧就出事啦。Mario Kart
哇，咁型啊呢個，佢小朋友啊。其實我哋都仲係小朋友。佢揾咩啊我唔知啊，佢唔係揾嚿玩具咩話？ ？What are you looking for？玩具啊。頭先都咪有咯，頭先嗰啲 Mario 嗰啲。啲媽媽。唔要 Mario。出事咧，你做阿爸咧就好出事噶啦。係玩具都買啦。我諗住買個足球算喎，係咪？足球踢咁個個都踢到係嘛？6歲又踢到，12歲又踢到。你哋有咩想買嘅？我話你架車夠唔夠位㗎？如果夠位，可唔可以買到架單車啊？ Why not？ 今次唔夠時間 shopping 啦，咁不過不過 Jason 買一個單車俾個仔，希望佢中意。係啦，咁我就想問下 Jason 咧，其實我同阿 Gary 咧咁勤力幫手拎咗架單車翻香港咧，可唔可以得閒過嚟咧玩下呢架單車？係咯。辛苦晒，咁你哋咧自己坐巴士翻屋企啦。喂，點解要坐巴士啊？點解唔買多2架單車攞嚟踩翻香港啊？我發覺咧喺內地咧，啲叉電站咧就唔會喺停車場樓下嘅，喺地面嘅。揾到啦！我哋揾到呢個電動汽車充電站。差唔多。呢個係咪一樣㗎？係咪全部睇一樣㗎？快差唔多。呢個好似慢叉喎。因為舊啲嚟嘅。唔係，你睇部機覺得佢細粒啲咪應該慢啲咯，我估。上姐，喂，對面好似都係快叉嚟，緊張。我哋諗住差幾耐啊10分鐘。？10分鐘。都 work 㗎嘛？知㗎，唔知。頭先嗰個就唔 work， 有先講頭先嗰個又話唔 work 嘅。試咗先啦，你。我哋有個 adapter 啊嘛。唔使呢個，呢個咧真係招呼香港車嘅。你係咪試過㗎啦？未嗱，我頭先我見隔離嗰個咧，佢就話唔 work。呢個？係啊，佢就話唔 work 嘅。呢個有幾好？而家呢個都唔國 work。差過嘅，嗰個人走咗，我哋就 up 咗我哋過嚟，因為我哋拍過就係唔得。哦，你兩個都試過嘅。呢個未試，而家試。咁搞笑。係啊，好多人拍嗰個，唔得喎。你會唔會想買架電車啊？我覺得唔使入油係真係一個 bonus， 但係我而家望住 Jason 係咯，苦惱地搞緊呢件事，我而家又有啲 second thoughts。其實如果叉電係咪平過入油？應該係嘅，應該係。不過應該入油快好多咯，即係入油撳個掣就入晒落去噶啦嘛。同埋好多地方都有。係咪入啲咁嘅嘢㗎？唔知啊，佢有樣樣都要入。我而家喺度諗緊就係話咧，因為你一條橋係直噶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俾一次油，然後等佢喺度飄咁就唔得啦。即係有個 momentum 唔好煞掣，咁可以慳到好多路咯。有冇 Jason 啊？ Yeah， 你係咪 trying to help but don't know how to help？ 你識唔識？我啲字我唔識睇啊。已插入係咯，佢見到佢插入咯。咁啊，係咪撳呢個？認證咗就可以開始充電。點解去 scan 個 code？你咁多㗎，你俾錢先啊，得㗎啦。你頭先嗰啲就係先充電後付款。嗯。你揀個先付款，預繳就得㗎啦。其實咧，要俾咗錢先啊。 OK，拜拜。俾咗錢就得啦。
為咗嗰10% 電咧，搞咗呢度搞咗半粒鐘，嗰個半粒鐘，足足嘥咗10% 電。其實朝早已經揾緊㗎啦，朝早揾嘅時候都嘥咗幾%。好蠢啊！我哋差10% 電嗰3個字咧，啱啱夠時間屙尿，同埋買杯奶茶。去到63%，咁咧就可以安全地、好放鬆地俾少少油返香港。耶！都有啲無謂，但係如果唔差嘅話咧，分分鐘咧係真係，如果塞車嘅話就唔夠電返屋企。而家都64%，係啊，即係多咗10幾%咯。走最右側車道。其實我都有諗過換電車嘅，因為我覺得如果淨係可以叉電去 replace 油咧，其實都好抵，尤其是揸咁耐車咧，即係都即係入一缸油都1000幾蚊噶嘛。咁但係似乎好似有時有啲等候時間等等都係變咗，唔係話咁快就可以充滿電咯。係好似好唔方便咯，我諗。但係平時都係咁嘅，都係嘅。平時咧唔應該咁樣嘅，但係由於我哋冇準備啦，啲位置啲叉電站喺邊度咧又唔知啦，所以就唔方便。咁如果你平時好熟嘅話，我知道喺小瀝源啊，或者喺大學站啊，我會知道啲叉電站喺咩位嘅，咁就自己去安排時間咯。咁今次咁樣咧，其實你咩嘢，其實就算係突然間揾油站咧，都係棘噶嘛。其實可以順嘅，即係唔一定係唔順。應該其實如果我哋今次起身嘅時候咧，已經揾咗個站，揾咗個商場，咁就快好多啦。咁我哋就唔使逐個商場喺度揾。哦，原來商場裏面係冇嘅，要地面嘅。咁我哋淨係呢啲時間都冇咗個半鐘頭。我諗都係尋晚因為太攰啦。如果尋晚精神多啲，其實可能尋晚都已經揾到叉電，就放心啲咯。今日今次呢個 trip 咧，有人話請食飯、請按摩，冇做到。下次去邊度啊？你揀啦。你係咪去邊度都得先？係。去 Tokyo 好冇啊？哦 ，OK 喎，OK 喎。係咪阿 Thierry 請晒啊？機票包埋。好啊。但係如果去 Tokyo 你唔記得帶 passport，我哋唔知點算㗎。都係。我兜你，值得兜嘅呢個。